喺時間4:08嘅時候呢，我哋翻嚟我哋今日嘅健康大數據節目時間，我係 Rainy 喺直播室裏頭呢，依然同趙博士連線噶。係啦，咁我哋嗱有本書呢，叫男人嚟自咩星，女人嚟自咩星，有冇人記得咧？好似一個係金星，一個係水星，一個係火星定係咩啦吓？即係着重講呢男性女性嘅唔同。有啲差異喺邊度？咁啱呢，我哋今日趙博士帶俾我哋嘅呢個話題呢，亦都係咁樣嘅一個主題。其實自古兩性以嚟嘅差異呢，就話差天動地嘅，咁亦都有話其實呢就同宗同祖嘅。其實兩種性別一定會帶嚟好多好多嘅唔同啦。亦都係人類無論係歷史文化定還是各種各樣嘅戲劇又好，音樂又好，各種藝術門類研究嘅本質所在，就係人類嘅人性。男女之間，我哋古語又話男女有別，但係個別呢，在生理構造，在心理上，定還是邊度呢？好，咁我哋今日就由呢個健康數據嘅角度咧，嚟聽趙博士同大家講一講啦。Hello， 趙博士。Hello， Rainy， 今日咧我就喺Austin 嗰度。今日個 topic 喺醫學院裏邊，亦都係講緊呢一個問題，就係男人同女人係唔一樣，唔一樣到咧，連食藥。雖然我哋做食藥喺藥廠裏面做啲藥出嚟呢，係男女都係平等去試嘅，但係就因為一路都係當女人係男人，男人係女人咁嚟處理呢，咁就冇去真係去分別到有冇問題啦。但係而家啲數據出嚟呢，就發現咗呢，有好多 case 係俾我哋睇到男女係好大分別嘅。首先，免疫系統即係自己打自己，呢個叫做自身免疫咧。女士咧有80%嘅機會有 lupus 啦、rheumatoid arthritis、MS 呢啲都係一啲抵抗力嘅，自己打返自己嘅抵抗力問題咧，喺嗰啲病情裏邊咧，有80%係女士佔嘅，唔係男士。另外就係骨質疏鬆啦。生完小朋友之後呢，因為嗰啲荷爾蒙嘅變化，咁所以骨質疏鬆呢又係女士多過男士嘅。抑鬱症同埋緊張，女士係多過男士2倍嘅。乳癌唔使講啦，雖然男人都可以有 breast cancer， 但係女士呢係多得緊要啦。咁當你一開始咁樣睇嘅，老人痴呆症啦，嗰啲又係啦，女士佔2/3嘅。中風啦，通常女士咧中咗風咧，死嘅機會係大過男士嘅，因為入到醫院急症室時候咧，佢哋唔係好熟悉有咁嘅問題，但係即係入得去，因為中風咧出嚟嘅機會咧，如果係男嘅咧，出嚟嘅機會大過女士嘅。因為處理嘅問題，咁好啦。雖然男士咧心臟病好多時係多過女士啦，但係因為大家唔係好覺佢點樣去睇咧，就見到啲病情咧，女士永遠都係叫 underdiagnosed， 即係睇唔到啊。咁你話點解睇唔到咧？係因為佢顯出嚟咧係有唔同嘅。係好唔同嘅，顯出嚟唔同咧，咁咪梗係爭好遠啦。因為你睇緊一樣嘢咧，唔係諗住佢會顯出嚟唔同噶嘛。譬如有心臟病，好多時候個手會有反應啊，手臂啊，你會睇到個情況咧係一度嘅情況就會睇到原來有呢啲 symptoms， 女士唔係嘅，女士啲 symptoms 咧係完全唔係咁顯出嚟嘅。咁你諗下，如果佢顯出嚟唔同嘅時候，係咪會睇唔到啊？我講再入去講多啲咧，就係
通常心臟病發咪個心揦住啦，左手會痛嘅。男士係咁，女士唔係咁嘅，女士會喘氣啦，背脊痛，可能有啲攰、頭暈跟住咧又想作嘔，咁呢啲咪同男士唔一樣咯，唔同嗰個 chest pain 同埋左手嘅痛咯。咁所以話爭咁遠嘅，梗係啦，因為男士同女士唔同啊嘛。咁所以呢一樣嘢咧，就已經可以令到我哋斷錯啦，係咪？斷錯啦。女士咧絕對係活得耐過男士嘅，但係你話你又好啦，我死咗你都未死，即係咁樣諗啊。但係你有啲嘢咧，今日喺 Harvard 醫學院就講起呢件事啦。就你知唔知道咧？佢剩翻嗰5至7年咧，唔係好過啲啊。女士係活多過男士5至7年，但係佢哋嗰個身體嗰個 quality 嘅質素咧，好差，好差。好多嘢咧係大家斷唔到一個正時候，咁佢咪唔舒服咯？佢會冇好辛苦咁過，係啊，命喺度啊，唔使死啊，但係唔係好過啲。咁啊，仲有咯，除咗斷唔斷到症有冇試過咧？如果男女士食一樣份量，有冇試過問題？有安眠藥，有個叫 Ambien 嘅安眠藥，係發現咧女士消化嗰個安眠藥係消化慢好多，所以搞到美國 FDA 直情係本來大家一人食一粒，而家係你要食半粒，即係咁嘅比例。男士食2粒，女士就變咗要食1粒。喺呢一個 Ambien 嗰樣，咁話緊啲咩俾我哋聽啊？係話俾我哋聽，女士同男士唔一樣，但係因為以前當係一樣咧，咁梗係揾男士方便好多啦。如果你係出錢嗰個啊，你又要撈埋女士喺裏邊買唔得或者唔一樣，咁好難搞，仲要使多啲錢。所以好多藥廠咧就為咗方便，亦都唔想遇到啲咩問題嘅，咁梗係淨係揾男士啦。咁幾時會有出事啊？就係當個情況唔一樣，咁就知道。咁如果個情況唔顯出嚟係唔一樣咧，咁我哋大家就唔知噶啦。咁好似頭先講心臟病發咧，其實咧既然顯出嚟唔一樣，會唔會見唔到揾唔到？又登咗出嚟，大數據講，女士有7倍嘅心臟病發，即係病發咗嘅，都冇人知嘅，因為完全唔係睇緊嗰樣嘢啊嘛。咁所以女士咧，因為不嬲都當男同女咧，差唔多嘅啫，咁變咗都係人一個咁樣，就係因為咁出咗事。但係今時今日咧，就開始發現咗女士嘅荷爾蒙，當然就同男士唔一樣啦。同埋通常諗緊同男士唔一樣嘅，咪就係因為佢要生仔，所以同生仔有關嘅先唔一樣啫。原來唔係咁嘅，原來女士咧同男士咩樣，喺心臟病已經係一個好好嘅例子，爭好遠。咁變咗啦，打針啊、食藥啊，好多呢啲嘢咧。如果我哋係知道小朋友嘅女仔同埋上咗年紀嘅女士咧，同佢自己本身當佢中年嗰啲時間咧都唔一樣，因為女士啲荷爾蒙會變化啊嘛。咁佢嗰啲雌激素就係會有變化啊嘛。咁所以我哋而家係睇到，雖然我哋醫療係受咗好多研究同埋知識，但係我哋爭咗一樣嘢，就係成件事錯咗。咁所以而家咧最新嘅大數據就係要由頭做過晒嗰啲嘢。咁譬如立青，大家知道我做立青嘅咧，點解會揾到呢件事咧？因為原來女士企喺啲立青，當天時熱嘅時候，嗰啲氣走上嚟，或者喺巴士後面走出嚟，同個男士，好多男士都鋪立青添啦。原來女士咧接觸立青嗰啲叫做 polycyclic aromatic hydrocarbon，同埋啲 VOC 同埋重金屬，影響女士咧啱啱新鮮鋪或者好熱天時嘅咧，
瀝青嗰啲物料係影響啲脂肪喺個女士度，同埋影響嗰啲雌激素，影響到連個肝喺嗰個情況裏邊咧，佢點樣去排毒都唔一樣。咁呢個咧就係我今日同你講下關於男同女係真係好大分別，唔一樣噶。我哋只要處理佢一樣嘅時候，就可以出錯好多事噶。女士嗰啲雌激素係保護佢，所以好多人話點解女士會活咁耐過男士咧？雌激素有保護性，但係佢會退噶嘛。咁當佢退嘅時候咧，好多呢啲其他嘅病咧揾唔到，唔代表冇，活得耐啲唔代表活得舒服啲。咁當有新冠嗰個情況咧，一陣我哋落完廣告之後咧，翻返嚟講呢個新冠嘅時候，男性女士係咪一樣？佢哋病呢個病毒走落去，新冠肺炎病毒影響男性女士係咪一樣咧？翻嚟再同你講。好，唔該晒趙博士，我哋稍事休息一陣啊，轉頭見。恒興隆參茸行西藏那曲冬蟲夏草只賣549蚊一兩，西藏那曲冬蟲夏草只賣549蚊一兩。蟲草嘅世界，恒興隆。恒興隆參茸行地址：三藩市史德頓街1016號。大家好，我係東北醫療中心華埠分局老年服務部嘅梁姑娘。關於2026年 Medical 白卡究竟有咩改變？無論政策係點樣改變，保留你現時有效白卡嘅福利係最重要嘅。2026年1月1號有一個叫新個案申請嘅凍結政策，咁主要呢個凍結政策會影響一啲係無證嘅移民。如果你係需要我哋會員部幫助你，你可以打電話俾我哋東北醫療中心會員服務部，聯繫嘅電話係1888-500-1886。萬駿牌抽油煙機，考聲大吸力，考聲超靜音，考聲自用出租抽油煙機首選，考聲考聲考聲。Houseling 電話628-282-0172。628-282-0172。兩日一夜，吃好住好玩好。星島日報、星島中文電台、華埠訪客中心媒體贊助，豪華旅遊 Reno 再創高峰2日遊，12月6號盛大出發。第一日中午，客獲龍蝦自助buffet，新鮮滋味任你享。傍晚提早入住賭場酒店，盡情享受娛樂與休息。晚餐更可自由選擇台灣美食、越南河粉或者日本料理，想食乜嘢就食乜嘢。晚上壓軸林峯演唱會登場，男神魅力嗨翻全場。第二日走訪維珍尼亞古鎮，浸泡卡森城天然溫泉，最後到 Vacaville Premium Outlet， 開心購物滿載而歸。團費每位只需528，已包含林峯演唱會128蚊門票、酒店住宿及豪華巴士，不含餐費及小費。10月15號前報名，早鳥優惠只要518。演唱會火爆，名額有限，立即報名，速電650-808-8888 650-808-8888。健康大數據會為大家一一解破數據背後嘅健康密碼。時間嚟到下晝4點22分，翻嚟今日第二節嘅健康大數據，咁我繼續將時間交俾趙博士嘅。啲時間好似好寶貴咁，好似過得好快。啱啱先講起有咩分別，但係你知唔知道你有咗呢個知識咧，你就以後處理啲嘢好唔同噶。你唔會話男女係一樣嘅咁樣，一定唔會啊！聽開呢個節目，今集先知道係唔一樣，而喺成個醫療界裏邊出咗咁大件事，起碼遲有反應，遲知道嘅，起碼唔係完全當冇到啊！起碼而家開始處理都唔係太過遲。咁咧，我哋就睇到啦，新冠肺炎病毒，男士咧，佢哋睇到就係原來咧一中咧就大件事過女士好多啊！女士咧唔知點解入身體入得唔同啲嘅，就係第一個發現啦。第二就係女士咧排病咧，佢都個反應咧個抵抗係快過男士。同埋係強烈啲去抵擋嗰隻菌嘅。如果有即係個菌真係入咗去啦，咁咧女士嘅反應即係會起痰啊，
發燒嗰啲嘢咧係比較穩定，男士唔係喎，係巔峰喎，男士。咁呢啲咧係好重要嘅資料嚟㗎，即係你諗下點解會咁啊？佢哋就揾到男士個睾丸激素啊，係好多時係會撳低你個抵抗，反而女士嗰個雌激素咧係可以減低啲病毒嘅好似印刷機咁樣印好多隻出嚟咧，佢可以減慢佢嘅。但係唔係樣樣都係咁樣，女士係唔同嘅反應。所以當你知道呢啲嘢咧，知道女士剩翻嗰啲日子咧活，因為有佢個雌激素咧，你都要諗下，哇！我點可以令到我嘅 health span 即係我健康指數同埋我生命線嗰條生命指數，大家拉近啊！因為如果生命可以夠長，但係咧嗰個健康指數低咧，咁啊即係可以啲嘢好貴，個身體可以好壞，跟住咧好多嘢都唔舒服，咁就喺度叫做受苦噶咯。減低炎症嘅食物係可以咧幫到我哋咧嗰個健康指數提升，接觸少啲嗰啲啲油漆嗰啲 VOC 啲蠟青咧，等佢唔好入去啲細胞裏邊，唔好入去啲脂肪裏邊咧，爭好遠。嗱，點解咁多年咧我哋唔知咧？你諗下鋪蠟青係邊個鋪嘅？係男士鋪噶嘛？咁變咗有咩問題咧？都唔會即刻揾到啦。如果女士鋪，哇，個個出晒問題，係咪唔同咧？咁所以呢啲咧就係我哋人類嗱，所有男士都有阿媽生，係咪？呢個好多男士都有身邊嗰個。其實呢個問題係大家都係喺個問題裏邊嘅，只係有冇攞出嚟講同睇嘅啫。纖維啦。要食翻多啲水性化嘅纖維，水性化唔係淨係嗰啲乾性嗰隻如果唔係就會有就幫唔到嗰個 health span 啦。個 health span 就係健康個指數食多啲有魚嘅成分啦，有 omega 3嗰樣嘢咧，就係可以咩咧？就係可以減低長期性嘅炎症，因為一有炎症咧，樣樣都冇咁順攤嘅，同埋可以咧。令到身體裏邊嗰啲益生菌好好多，同埋可以平衡啲糖尿。呢啲咧就係大家都有用嘅，男女都有用嘅。但係記住啦，就係嗰個身體嗰個健康指數，瞓覺好重要，但係唔係瞓幾多，係發現咗係瞓得好唔好。瞓得好咧，真係有休息啦，呢啲咧係對男女都有用嘅。健康指數啦，越病得少啲咧，個指數就穩定好多。個指數好多時候跌咗落去咧，健康指數跌咗落去唔上翻嚟啊。當個指數夠低咧，咁就好多嘢就走出嚟噶咯。可以係糖尿啦，可以係膽固醇啦，可以高血壓啦，呢啲全部咧可以係 cancer。保持住個健康指數咧係好重要嘅。如果個健康指數夠低咧，有陣時會拉低埋嗰個生命指數添。但係個健康指數係我哋發現咗第一樣嘢，所以今個禮拜唔同得你哋喺我屋企寫字樓嗰邊去做咧，因為上咗嚟 Boston 就發現咗咧，哇！原來我哋好多嘢都睇漏咗。第一樣嘢就話，哇！原來咧月經會影響女士嗰啲肌肉萎縮，影響佢啲骨質疏鬆，影響個心臟，影響個腦部。男士咧就冇咁複雜，但係男士都係唔同嘅。當我哋知道唔同嘅時候，仲有咩咧？維他命 D3、K2。頭先Omega 3講咗，鎂啦，瘦身啊！女士好中意我要瘦身啊！
其實係好大好大嘅傷害喺佢嘅身體度。女士食煙啦，同男士食煙個傷害程度係唔同嘅，因為佢哋就係唔同。咁我哋今時今日2025年開始知道咗呢件事呢，我第一時間同翻你哋喺星島度，今晚就同你哋講咗，就係唔好當男女士一模一樣。女士細個時候呢，點樣影響呢？會影響佢將來做媽媽嗰個情況呢？有冇咁順攤？女士呢，細個個身體呢，就會影響將來佢老年時候呢，嗰段時間有冇嗰啲病痛？好多嘢係一早裏邊細個嘅時候諗起，中年嗰時候諗起，先至影響將來嘅。呢啲係我哋而家發現咗啲大數據啦。好，唔該晒趙博士，辛苦晒啊！咁我哋今日嘅節目時間亦都差唔多，多謝晒趙博士為我哋提供咁好咁關鍵嘅健康數據。我哋下星期同樣時間再有請趙博士為我哋介紹啊！下個星期見啦。OK，好，拜拜。拜拜。